嗰個12，嗰個11， 11、12都差唔多啦，幾多？濕凍啊嘛。怕凍啊嘛。我怕痛。唔痛唔痛。呢度啊？後補。好啊。咁犀利。12張。都係12張啊！呢鋪。唔使。唔使啊？係啊。食得咪唔使12張咯。食得咪唔12張咯。真係唔使啊嘛，小馬。唔使湊㗎。幾多？唔要啊，打我哋。你都冇乜誠意嘅，冇屎啊，生斷咗。係咩？誒係喎。兩嚿屎啊你！係喎係喎係喎。一直都有。又唔要就打㗎啦！我呢啲真係唔要就打啊！嚟，你㗎啦，呢隻係你。嗱，呢手
手掉咗佢啊！你等陣先，佢要啊！睇下搏唔搏到先，佢打4索，斷4索，斷4索，你知咩㗎？斷4索，即係大 number 啦，唔使夾硬鬼。好似去唔到，咁細膽點解你 red 啊？再去過，下次先。咁我知小馬係咩咧？我放你玩咧。好啦，我放你打。嗱，做咗俾你㗎啦。都係冇信任，叫翻個名都係冇信任啊！佢打8索，關事，關8索，關，唔打啫，關事。都係冇信任啊！你講咁多嘢都係嘥鳩氣。乜撚嘢啊？一點嚟有心，真係有心。我去到自摸啦，不過我東係眼嚟嘅，細好細嘅啫，得3分。係唔需要你唔止中分喎，眼嚟啊嘛，唔通3分打8，我以為你碰東，唔碰啦。翻兜啊！失敗。好啦，繼續發財打。個個都驚我啊！算啦，打咗先講。唔係啊，叫住張7啊，摸唔到啊，唔想玩啦。要呢只啊，有冇先得㗎你？嚟啊！我冇啊。冇啊，點玩啊？呢隻嘢㗎嘛。到而家隻7都未出現。喺我度啊嘛，呢隻啱摸，啱摸，唔係呢只啊！啱摸啊！哦叫佢估係147同啊，清一色嚟嘅，冇啊！我叫嗰隻清一色嚟㗎，佢147同㗎，自己過一同。天7不過好細隻，我哋啱摸，好啦，你估啦，就開過一同咯。咁佢梗係唔玩啦，太細啦。要叫偏我7一歐，叫緊我啦，147同啊， 1歐唔會過，你打佢兩隻。大就話過咗。好，梗係啦，本身東同隊碰啊嘛叫，嗰隻5索翻嚟唔撚難啦。咁你索咁衝張要打，佢話咩都唔需要你啊，需要你爆啊，直接入。我都仲要我先。一係就唔使包，一係咧就直接入咯。係啊，入佢都話，一係就唔包，邊度揾7索出嚟？好後先咯，我啱摸落，摸你落。早啲打斷佢，我咪打咯。4-7段黐我線打。啱摸啫嘛，我叫147同㗎，叫咗清一色嚟㗎。唉，是但啦。如果唔係我係咁落東又咩係啦，啊？佢相反東都打。咁咪咯，都冇晒啦。叫清一色嚟嘅，上完7同叫147，加翻隻食。我都係清一隻，仲要唔係清一色，同佢玩啫嘛。你話清一色？唔係清一色。都唔夠索，佢打唔夠索。咪得翻冇啦，得打一隻啫嘛， 998啊！係咯，咁咪唔夠。我得翻一隻啫嘛。屌，你啲波波時落鳩曬，咁而家發展梗係啦，呢只我呢只冇意思咯。佢就放咩意思？我都唔知講乜嘢好咯。左夠住落發展，冇萬字咯。唔使啦，
時都醫翻咗晒，暫時。睇下你哋點玩仲好咧？會？要打飛張要打埋佢嗰個。實打嘅鳩嘢，接佢。五把條。接唔到。咁啊，睇下知。放咩？放壓促銷係5單。卡咯。係啊，卡咯。跌啦，要。要啦。要都鬧喎。要餐咁撚毒嘅喂，真係麻撚煩。死人多倫比亞大多唉，條路自己揀嘅，撲街都要行落去啊！你唔好跌嘢落嚟俾我啊！搞唔掂。卡咯。仲可以走嘅。真係㗎？冇啊！唔等佢點知啫？扮嘢㗎。知喎。食唔得。咩扮嘢啊？食得。真嘢啊！扮嘢。哇！走咗隻。我又摸6萬啊！哇！佢自己摸啊！你跌落嚟㗎。第二隻嘛。跌落嚟我度啊！第三隻嚟㗎。咁多？係啊。咪走咯。第三隻嚟㗎，俾你700。第三隻嚟㗎。1、2、3咁啊！第三隻嚟㗎。點搞？都冇。啊，2蚊應該幾多？攞到啦。佢唔似一張佢自己摸，一齊年費。佢唔食佢都冇咯，6萬。唔係啊，佢想跌落嚟㗎，就6萬。佢唔想點會叫啫？唔係啊，冇6萬。我6萬叫好靚。唔係，我話而家你上嚟師傅梗係想啦。唔係啊，咁我意思一年唔打都佢咪焗住要摸啊？冇得唔打我太撚堆齊堆。啲唔做呢個犧牲，有得去做。做咩一定我再打。係咯，幫你頂嗰啲嘢啦，頂啦。好。自己嘅責任自己負。阿春啊！我覺得 Anthony 都更好俾你。嬲唔要啊！唔係，全部都係有口別言佢哋，有數。唔係人，有要求先會俾我哋，否則匿入個窿度仲等個時間嘛。太了解啦，講少啲啦，幫唔到我㗎。唉。得唔得撚啊！張皮糖，唔得撚啊！悄悄
啫。蘇嚟，白痴仔，白痴妹。掉咗佢，冇啦，攞得唔好啊！你都唔要。冇啦。降， Oh my god！我從來都就要降㗎啦。咁露鞋啊！高調係降唔關佢事啊，淨係得一隻啫嘛，之後就唔關佢事，所以點都唔關佢事，淨係要執佢一劑嗰下先關佢事，執唔到啦。咁你而家唔係咩？唔係啊，降唔使包㗎，我講唔中。即係降嗰下咯。搞唔熟啊！我就係要我自己一個玩，你哋咪唔好玩。你答飯豆，有喺度白白叫眼叫兩頭追先難搞。唔得。哎呀，仆街！一手得啦。好啦，沉埋一邊。我埋一邊啊！買架我叫棍好㗎，等我轉張先。我叫棍好㗎。不過覺得閪啲咯，覺得閪啲咯。絕張。一轉張。一手得啦，我食啦。唉，你老母我唔打你唔理嘅。又有得。當勞都有啊，呢支。梗係有啦，我就係索子嚟嘅嘛本身。我都係啊，我都係學子嚟㗎。梗係自己索子啦。對對糊都得而家。得你咪有得。白板楞另外一對，都得。唔知係乜鳩，唔知乜鳩真唔係。知乜鳩，真係唔知乜鳩，或者唔知乜鳩打唔知乜鳩都得，乜鳩都得，唔知乜鳩都得。鳩都得佢又。摸唔到喎。乜鳩都得，邊有大嘢？有白板咯。而家乜啲時間嚟嘅？我冇機會打嘅。應該係變咗九瓜，冇人知道嘅。咩？白板啊嘛。對啦，係咯，唔係真係白板。嚟啦嘛。點走咧？佢白板。知好你。唉，條路我自己揀痛㗎，嘅。痛都係幾唔會痛咩？係咪？我中意留下嘢，扭嗰啲嘢。你做下家撞機就啱㗎。好啊！等隻千嚟一隻萬字點樣啦？痛啊！又俾佢接得翻。接得翻。有得拼㗎，係痛㗎。又接得翻。有碰㗎。咁啊，我而家上咯。有得唔上咩？有啊，大把跟打可以碰嘅咩？咁我可以唔做萬子㗎嘛，哦，你話係。可以做大隊仔㗎嘛。
佢。去到幾多歲？你做乜嘢唔寫一隻出嚟啊？唔寫啦，有啲時間冇所謂啦。走咗先咯咁。唔寫一隻出嚟，點解要走？冇所謂。哦，好痛！個個都好痛恨。全世界都係哥倫比亞人。屌你啦！兩隻萬子啊！你嗰隻咁嘅垃圾四索算係乜嘢？兩隻啊！咁中獎嘅460，460妖，佢老鼠嘅真係。我哋自己玩，自成一個。仲有冇4索啊？冇啦，一隻、兩隻、三隻。 7索俾你啊嘛，你唔要咩？唔要啊，得4索嚟嘅。乜撚嘢啫？兩隻索子，我兩隻萬子。係咯，何必咧？唉，真係何必咧？算，冇4索。一索。早勾住我前進啊你！3隻垃圾落咗嚟啦！7打4。卡窿7同你同我啲啊，傻嘅。7打4。哇！仲有3同黐線咁鬼假真係。跌咗我成抽萬子，我點同佢玩？我哋篩翻嚟啦，咪打東咯。4番。我6番食到爛啦。 6、4萬都食唔到啦。咁你打9萬，打6咁啊？有咩？梗係冇啦，我點會打9萬？輸咗啦！打9萬你會咩？打嘅，係咩？打啲啊！真係㗎？好長。13腰喎，手指碰咗。你出埋隻波。唉，係
花菜係反嘅啦。又啱咯，簡單。咁你要揈下我，因為呢條電視，冇啊，好差。因為我嘅幫幫。我有膠紙。佢呢度係有膠，綁住個蝴蝶結咪得咯。使乜剪咗佢啊？剪咗你又可以。不過如果摸到就係咯，我摸唔到啊，摸唔到就唔係㗎啦。死啦！死啦！佢點樣都係獨學。呢個就最靚嘅。咁我可以放啦，洗咩？我唔係㗎。唔理你啦。其實你啦。好咧。我唔係㗎。喂！你老闆都咁撚 friend 嘅，你話俾曬我啊！冇啊，得兩隻咋，得咁多。我都係得兩隻嗰啲嘅冇萬字我都。咁點算啊？做咩？你有你就唔會碰萬字啦。咁多波波池。咁又唔係嘅，我碰完先冇同時翻幾對嘅。我唔信，你個笑容已經出咗嚟啦。本身呢兩對嘅，呢對冇翻嚟嘅。我唔信。我都好後悔碰6萬。你後悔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東。冇人有反應嘅。咁你搞出嚟先係咯。咁就噏有咩用？佢諗住 test 我哋啊，所以噏有咩用啫？好似你有嗌碰唔係大錯。你噏㗎嘛。係啊，咪有反應啊嘛。我哋呢啲經得起考驗㗎嘛。你噏有咩用啫？翻啦。我咪打咗咯。我見到，你唔打我唔打啦。你有啲有誠意嘅。例如。我冇呢啲。唔得啦，我忍唔住啦。做咗佢圈哋。嚟大佬，有啲有咩意思啊？唔係你呢啲乜雜不嬲乜都有㗎啦，話知我東唔東圈啦，係咪咁講啊？你啲雜不嬲垃圾牌。兩翻東喎，係啊。係啊。唔知啊。打得六筒啊！我唔知啊。打你六筒。咁你快手啲啦，點睇？絕張。張嘢嚟做咩？你有冇咁撚叻啊？打完一筒嚟一筒，打完六筒嚟六筒。你有冇咁叻啊？撲街！好冇啦食。好冇啦。撚事。要你要佢，咁六筒咯。你冇人話俾我聽，你要翻六筒啊！實摸一筒買唔要。一筒。實摸翻一筒。後尾隻9筒都唔搞你嘅咩？都冇。咁你咪打咗隻9筒嘅咩？幾時打9筒？佢打㗎嗱，擺翻喺度以示清白係佢打嘅。佢打㗎嘛，跟住我打。我話佢你打俾你，你都唔要。喂屌死！衰。打咗一筒筒六筒真係最慘。你咁想食糊嘅喂？呢個垃圾4番。好撚聲，好撚聲，呢個六筒好撚聲，呢個好撚聲。呢個垃圾4番。到我未啊？到我未啊？你成日淨打俾咪姐，唔打啲嘢俾我。打絕張2碼俾你又唔緊要。我自己都打拍埋一隊啦，要你隻2碼嚟拖啊！好傷啊！我冇嘢打先打細啦，呢鋪打細咩？兩隻喺嗰度。好啊。兩隻喺嗰度。我冇嘢打咋。
住先啦。都過唔到啦，頭先白我今日打係西嘅。板冇得打啲白板。冇住，好少冇住，用。冇住，冇住。你嗰個廢話，白乜嘢佢話唔保住啊！轉頭有需要先。今日。我就錄緊我嘅智商。緊要啊！俾面。好。OK，喪紙啊嘛，係嘛？再埋啦。食乜？抹下個紙巾啊！你打完麻雀就摸嗰度啊！打咩啊？我打咩？我打7萬。我咪打咗㗎啦。數下先啦。翻去咯，出翻去。3、6、9，佢一個黑黐打到我，我唔知做乜嘢。你手你打黐嘅嘛？打乜嘢？哎呀，好撚多嘢講啊！依家小馬。唔出聲。出聲先啦，我。含直入張。想3萬。停咗。哇！呢條友好撚多毫子咩？唔係啊，緊張嘅。喺後邊啊嘛，引導有。係喎，真係喎，喺度喎。呱呱住。4分。爭你4蚊啊！爭4蚊。
大家都要去打，有人話我打牌啊！小米瞓覺，啲地鼠怪，地鼠怪冇對死啊！抵死啦！冇對死呢度啊啲嘢啦，你咁薄嘅小三元啦！係冇啦，對死咗。好嘅遊戲咁都唔玩㗎？識唔識啊？識啊！要啦。嗰條毛啊，流晒啲索子出嚟。係可以打俾你啊！又啱流落索，玩一條玩。啊，都平，打得親啊！我摸上手嘅就白白。係啊，漂亮，你叻啊你！係叻咯。獎個 like 俾你啦。啊！我唔碰我冇喎。我摸白板啊！我摸唔到爸爸點叫好啊？摸白板即係俾人打我唔碰我就我冇一手咯，有一手唔白碰板俾人打你。我咯。白板冇啦，我摸白板。你冇白板。我一隊啊？叫本個白板。邊日叫一唔手啊？係啊，我係摸白板叫唔糊。係白板叫糊咯，我摸上手啊嘛，我話你收翻入去啦。佢話靚咯，我答靚，我話靚咯，我知啊。咪叻咯！我得一隊牌就打中咗。手熟一句突眼啊嘛，咁打呢條打。可以咁打。仲有一隊咩啊？北北尾姐打過㗎嘛？尾姐打過嘅。咁撚串，逐張唔撚打。富貴險中求啊嘛，識唔識啊？咁保守嘅咩？唔諗住碰我多隻牌。
番薯咧，邊唔係，咁可能係另外一邊嘅番薯叮叮叮叮當咁樣咧。誒掉啦咁。白板，我驚呢只。係白板，下次打白板就好啦。收10%用啦。好花我啊！你個收我啊！呢個白手都點張嚟㗎？我哋白板更加唔同，好似暗鋼咁去打咯。攞咗2萬。係嗰啲啦。我頭先降佢嗰邊唔同，咁你話代表嗰啲係代表嗰啲嚟㗎？我係嗰啲我唔講咯，我哋會收埋咯。打嘅始終都要，我係 show off 嘅，我要包皮。咁你叫你打好多隻咯。誒唔係啦，有啲人估都唔講，邊日打啫？都唔係求你打，又求你都係求照。紅一。完咗個 topic。咁唔知啊，我唔講。係啦，唔知啊，試下咯，唔試點知喎？媽咪啊，乜都試下啦咁，或者可以揾求一個不擇手段。又係你啊！有冇揸住嗰粒嘢啊？嗰粒嘢好俾我瞓。我執住你好多粒嘢喎。呢個點打？呢個打唔到，點解冇帶我走？呢隻佢有，呢隻有，呢隻有。邊隻啊？呢隻有大過我嘅，呢隻嘛你打過嘅。關你西咩事啊？佢可以兜翻㗎嘛，但係我見你有打過嗰陣，我唔痛你。抌翻張架落嚟俾我摸。啊屌啊！抌翻攞翻落嚟俾我摸。點都係死輸啦！隻白手打俾我，我係啊，要過佢。唔係佢摸到佢3隻㗎啦，你摸到㗎啦。唔係啊，我西同白索對衝啊！邊度？我白索同西對衝啊，要分發糖。
向出啊！係啊！七都我走多福6家，走啦。有時間咩？係啊，我唔做啦，因為點解嘅？M 底咁做嚟嚇，傻嘅，打斷佢開心啲，同尾姐夾手夾腳一齊打斷。真打唔掂，打得斷就好。得嘅，我扛住，得嘅，我扛住，未斷到啊！馬一，啲最重要嘅命運馬嚟人喎，咁啊點啊？留意下馬一先啦，冇搞啦。唔使啊，孖一唔驚你咩？你咁兇狠，唔係下下都要驚孖一嘅。馬一都唔驚。暫時未有息路咯。嗱，你啲息路咁高，翻自嚟做咩啊？咁所以我咪話咯，點都係你啦，唔好諗住東擊翻自西啦。嚟出衝啊！打斷佢啲命運先。當我死條女。唉。我做萬子㗎，你漏落嚟啊！爛花。係爛花。一隻狗。得啦，算佢咯。黐啊！係打斷佢咯，就嚟。差唔多到頂啦，唔該。換曬血啦俾佢，但係難睇，咩姐仲去緊喎？我哋唔係我嘅意思，我哋一齊打斷佢啊！冇啊，我覺我得差唔哋兩個多。去都差唔多。啊，醒你啊！哇！呢隻有得數嘅先。單掉。哎呀，咩姐，我都唔夠膽想再打啦！你打我打又走啫。落多。波波潮啊，冇人要。通。全部夠。問你㗎，問咗你先㗎。有冇人喐？冇人喐。唔喐。咩花？爛花，你都冇正花。冇嘢啦，有冇？你注定要這花啦，咁算啦，花你。點啊？兩隻啊？有冇？呢個3萬。一隻3萬。一隻，都唔知邊個冇。喺我度咯，收得到。喺我度咯。一隻啊！仲有一隻。我都冇打啦，我唔會打嘅啦。我個萬子咪打咯，你有萬。啱啱我係7萬翻嚟嘅，但係睇表成7萬。打字啦！打到咁上下就唔打㗎啦，萬兩個一。2個1啊！咁呢個要注意啊，頭先小問。屌你啦！屌唔得。點解話2個1要注意㗎嘛？咩嚟？佢唔俾你睇，俾你睇啦。陣間先，睇下入咗張先。咁啊，我又要做打轉佢嘅嘢。
好。好啊。真係6萬，你仲有冇咩？好花啊！哦，佢冇得幫佢。講冇花啫。走都冇晒啦唔。做馬子，我做好開心啊！真係。好。貴嗰隻。好。係喎。的房詞。揾到個 party 咁大你玩啦。無心玩。就快啲啊嘛！無心玩。咁犀利嘅。咁犀利嘅，一隻都摸唔到。咁犀利嘅，唔識入張嘅。我個係咧，我揀撞嚟機嘅話就啪啪聲就入帳，依家就飛喺度。而家就坐咗喺度啦。對，收好失地位，扣押萬字。都好難搞呢鋪。都有一隻。攰死㗎啦，冇㗎啦。係啊，記得小貓會話俾你。錯晒嗰啲資源錯，啲花全錯，錯位。唔好翻嚟啊！打齊。同意。有人會翻嚟嘅。都會翻。翻嚟唔緊要啊，都係對死，會翻。冇乜所謂。係誒揀啱咗啦。傻。好。試一隻。
乜嘢啊？冇翻都靚㗎。我有分，冇想跟你打啊嘛㗎。我有分。夾嗰邊又係差唔多，咪差唔多夾嗰邊都可能有人喐咧。唉，兩個四加北咯。唉，真係翻嚟啦！我打你，你打我，打東，你就打南。鳩嚟。唉，真係陰鳩公，陰鳩公啊！不過實有冇咁撚橫就分得。有啲唔係㗎嘛，都唔知邊個係邊個唔係。呢啲成日買都冇，唉，好叮咚咚咚咚。早打早享受。邊個？頭殼。屌你啊！俾隻咁嘅牌好唔好啊？你講完潛台詞都要打㗎啦。唉，你老母啊！碰俾你摸多隻眼未？撈你。屌啊！俾隻咁嘅牌好唔好？誒，呢隻男都有嘅。唉，叫男啊嘛，單調。你屌啊！食緊咗咯嗬？我中意條西嗰啲。呢度啊，西。幾多文財啊屌！唉，嘥撚死，嘥南嘥東。哇！孖一啊！都話錯頻咯，調一個位就啱哦，咯。係咩？打得過啊！調一個位就全部都靚咯。佢孖三孖四。睇下先。你夠唔夠？乜撚嘢啊！打索佔得咯。咁咪咯，最主要最安全。我要到啊！你要到你都要你搏咯。咪咯。唉，你讀家，黐你讀家。屌你！家有乜嘢用啊？輸兩家，就算唔輸 A 都輸 B 都輸 C 啊！咁都唔去？唉。三家。唔好碎啊佢啦，我覺得佢真係去唔到㗎啦。去到㗎，去到㗎。去唔到啊！去到㗎。真係冇可能去。真係冇可能，我都講識打嘅話。黐撚仲要最緊要係唔關佢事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埋其實關佢事㗎，佢想牌有隻8萬俾我摸咋，屌佢！你即係加油，唔好摸其他，淨係摸中小馬嗰啲，OK？唉。咩8萬啊？嗌乜嘢8萬嘅？屌！嘣！呢啲鎖上鎖夾萬都唔會打啦。咚咚！都冇誠打意，晒佢係冇誠意話我叫糊喎。你睇我打晒啲，全部我都打過晒啦。係你都傻嘅，叫呢啲食屎啊！唉，唔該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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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爛仔仔仔。嗰幾人驚嚇撚到咁我。樣啊！我咁樣啊！我打呢隻啦。幾多啊？冇正花，係咯，而家冇正花。即係爛咗3番，落9番。而家冇得啦。咩啊？紅中輸俾咩啫？買紅中冇事啊！我唔知㗎嘛，佢都係番子2揀1啫嘛。我一定係番薯㗎。番子2揀1，9萬都打喎。冇啦，個街都2隻9萬啊！兩隻9萬有一隻㗎嘛。我知，咁我就梗係。即係我意思，9萬都打，我點會去啊？我係去咁嘅。9萬我唔驚啊，驚番子就。番薯佢買明㗎啦。咁所以佢話我打紅中喎，你裝咗啊！萬子都冇人所以佢要7筒點解啦。冇人打？佢唔係啦，擺明佢清一色嚟嘅。佢一定係清一色，邊有咁多萬子清一色啫？我當佢係索子清一色。就係。咁我隻7筒佢。我兩隻都要過啊！如果要清一色，咁梗係唔嚟過唔到啦。啦。過唔到啦，過到初1都過唔到15啦。上完你紅中白板揀咯，單調。嗰隻垃圾7筒咧，跌俾我摸都有。幾手一對。我零得1隻，冇摸下摸到2隻。唔好講啊！你驚咁鬼耐，阿死！啊！我驚搞咁撚耐，早啲打出嚟啦。
冇牌打都唔我唔知同邊撚個對死啊！咪我咯，同佢對死嘅。得你一個做咩依家？大家都碰面，全部都碰，係咯，咁呢啲肯定唔會要你哋執同啦。都唔係㗎。你哋都嚟撲啦，單打打翻台都唔打要你哋去執去到單調就一定唔係啦。 short 嘅都真係單調仲單調嘅七筒，真係 short 地。我掉出台。係啊，你調啦你。都唔係單調。你唔好同我講先，搞到我唔好睇牌，撞咗落去嗰度添，唔小心。好。無敵風好難唔留咯，佢咁鬼幾毒。仆街啊！趁早。斷我中獎。啱啱冇嘅啫，啱。有啲打俾你啦，益下你啦。咁樣嘅。唔使啦，唔使啦。有心啦，有心啦。唔緊要，你想冇換禮物有意。我真係要屌啊！哇！話咩啫？你仲大過我啦！唔得㗎咁樣。有聲攻擊西嘅小麥，熱豆小麥，冇留啦，唔要啦。 6、9萬冇㗎啦。唉，5萬2萬，誒，有安全。冇正翻你驚咩啊？最多係包。使咗佢。嚇！你等等先啦！我拆緊3萬啦已經，唉，你唔識我哋童子咁啊！你真係。冇喎，真係冇龍子喎。拆到3萬。我冇童子喎，我走一隻俾你，攞第二隻唔走啊！我真係冇童子喎。你有同佢打隻白板出嚟啦。咪係咯。咁我如果打另外一隻先嘅話，咁佢就拜拜啦。佢冇一隻童子，佢就拜拜啦。係啊。我兩隻番子打我一隻。早知打隻5萬俾佢啦，早啲打翻2出嚟啦。我5萬唔要啊！屌！我一對西嚟嘅冇萬子啊！冇嘢啦，收線啦。冇萬子啊！咁摸唔到童子有乜辦法啫？係咪先？我打發球先，之後咧我就唔會打白板嘅啦。咁呢啲我嗰一隻童子就衝你白板㗎啦。不過算啦，就咁樣都幾好啦。係啦，有冇同志實衝白板出嚟啦？咁我2揀1啫，我只打係會打一隻嘅啫，你一喐我唔會打㗎。我打邊度？咁咪話我是但打一隻咯，你兩隻都喐，咁我揀。試下打3隻咯。打咯！你投呢啲咧咁好死嘅錢，1對3。係。唉，咁2、5萬脱咪打3萬。唔信你啊！係咁供啲萬子都係想我套啲番子，無奈我都要投番子，頂唔到啦！搞錯晒。明知山有豬啦呢度。你攞錯嘢啊！蕉，豬。唔係呢個你入邊嘅。我屌佢。打咁咪打咯。打唔打？你數下啱唔啱？你唔好掛住蕉先得㗎。招，唔粗你。嗱，蕉埋俾你啦。招啦。知啊。砰！唔蕉就砰。砰完就打你做中啦。佢未打咋，你都嚟老鼠跌啲垃圾俾我。我正快。
你估我想㗎？佢行得慢啊嘛。真係豬嚟喎！冇得得啦，唔好再嚟啦，你啦，放咗過嚟佢摸喎。你啦，打俾面姐，開。黐緊線我自己打，佢冇撚嚟啦！全部你摸嘅，本應唔打三場，以為做乜嘢？俾佢12張咯，我唔要啊！俾佢12張。我唔要啊！咪咯。 OK，我係打俾你，打俾你，打俾你。發啊！咁咪算啦，冇翻啲萬字過嚟，我唔要啊萬字。你通翻啲萬字過嚟，我公允到佢9張，你有乜樣唔做到？啊，俾翻你啦！死人攞有摸嘅，寫臭嘅攞有，我都下次唔摸啊！摸點都摸下嘅，摸啦，多一番啊嘛！佢夠膽打你，夠膽做佢，明知你有都仲打俾你喎，係咪先？懲罰下佢都好啊！我都得一隻啫嘛。砰！屌，你你冇喐㗎啦！咁中意後隊嘅嚇？嗱，又講玩咩啊？我屌又係白你俾翻啲白板我啦！黐撚線兩嘅攞有都係白板嚟嘅，早你就打兩隻白板俾我啦！呢隻咩啊？你唔知咩你都未打出嚟，黐撚1、2、線！ 3，咁撚中意玩屎忽啊！兩隻都係白板嚟咯，呢隻好細俾啫，翻隻白板我摸啦，仆街！睇下東你咯，而家講咯，我咪冇白板咯，其實都係嘛？你都打咗你啦，打住。喂，哇！呢啲靚啊，好靚啊！要想去，之後就呢個左人歐。我兩隻翻唔出啊！好啦，三隻就一隻。花，唉，我摸埋佢啦，佢難定我都難嘅。唔好摸啦啲花。我摸花，一隻你啲爛花咯，唔爭個殘花啦。大樓。殘花敗柳添。Anthony 話：我好靜靜嘅，你數下，仲有一隻1、2、3，我仲有兩隻。係，仲有2隻花。唔想摸爛花。首先有唉，隻花我冇本身。你要用啫，你正咩？冇用，咩嚟隻？關你鬼事啊！死啦！陣間話你知，呢度啊擺咗喺。應該都唔關我事嘅。做咩摸我屎忽度？呀！哇，砌羅漢喎， 18仆街！砌羅漢喎。羅漢你1/3嘅機會係花三仔花。係啊。咁咪隻點啊？花喺呢度，我摸嘅。你有冇機會摸？唔知摸到花你咪點啊？花唔到。花咯有花，咦，我都翻唔到喎。呢隻係花。黐石石係花屌！正啊！唔要啦。咁樣啊！我哋兩個都估錯晒啊！收晒啲白板。我想嘥嘅，即係交打都係兩隻都係囉柚嚟嘅啫。俾我摸
獎唔啱咯，一早你應該打發財，咁咪可以攞到咯。你對咪好咯？話你我叫對碰一對死眼嚟嘅仆街，你一對同你對死啦。可能等我做咩？叫先打發財西啊！冇西，你唔叫佢都唔打發財。我就唔中。一隻隻西就一對。我中對。唯有自己自力更生。圈？冇啦冇嗰隻，真係殺人啫。咩啊？坦坦啊？你唔冇嗰隻啊？係啊，真係近。鬼死廢啊！遲撚咗啊！遲撚咗啊！唔記得對你遲咗。冇辦法㗎。啊！切緊到爛啊！砍3隻3萬，3隻6萬。冇人做萬次啊嘛！你落嗰啲喐咗啦。喐咩啊？嗱咪喐咗咯，實喐㗎。嚇！又玩屎忽。係啊！俾我感染咗啊！啲人而家個個都中意玩屎忽。你唔好玩，我又唔信你唔降啊！係咯。我哋呢啲人變態。六索你都啱啊！真係揀㗎，都話喐咗。我隻唔會喐。唔係啊，你打呢啲童子。唔係後尾，我可以對咩？後尾摸翻嚟嘅。好似冇人冇出過，咁去咗邊呢？
知喎，翻唔回唔到頭。唔想知啊！終於贏翻。最後係個萬字嘅，冇鬼用啊！咁又做傻字，字幕都要。冇啊，要冇啊！我得呢隻要到㗎咋。冇晒啦！即係3個6盤都唔要啦，打6盤打2盤，可能問你媽咪。關我事，我冇喐過啊！我喐啫嘛。洗薯仔。薯仔，你留翻俾我，打晒啲薯仔啊，有溝有做啊。我都唔想打嘅。太long。係。哦，唔係，不過4蚊。4分。好，加上7萬。點解唔拆埋佢啊？後尾先摸啊，碰完佢幾多打幾多番薯啊？我臨尾摸翻嚟啫嘛，先至摸嚟。打斷7萬幾啦，真係7萬。係啊。而家俾你啦。89萬冇7萬點打？我唔知點打。照咁打啦，攞一對起篇啊嘛。都打好多番薯，打完先。當然嘛。
抗體咩？呢？咁作為。冇意思啦，放咗。紅走得快，一定有古惑㗎嘛！呢啲就知啦。都幾錢？資料重。唉，真係叫糊，仆街啊！叫得咁及時嘅，叫唔叫？黐線嘅，人哋都打呢個8嘅時候，你撞隻5諗咁耐，你真係搏屌啊！我以為你撞啲乜嘢新家伙出嚟，即係完全見到你真係想屌你嘅真係。殺緊佢。以為你連摸兩隻嗌救命咁。唔怪得白同冇撚晒啊！雙翻1、筆， 2、3、4、7啦。一個6分鐘啊已經。我做彤彤㗎嘛，都上唔到你啲牌，唔想上。打晒咯，全部同主打晒嘅。上到嘅，我唔想上，我都話要上3、6筒。我哋冇隻藍得翻嚟叫糊，個個都係90蚊。呢個搭票有冇得一齊？唔係啊，你摸嗰兩隻。係啊，搭票都得。都唔選擇。我冇隻筆票，見我雙翻筆我先去。得啦。仲要諗隻5萬，你真係其實關唔關雙翻筆咩事啫5萬有機會輸喎。有機會，咩牌都有機會。我打8萬，你5萬。好難同你溝通。你打第一隻有機會輸，我啲唔會啦。我哋都打到8啦。係咯，冇所謂，打5喎。佢要計算到咁準㗎嘛？之後你計啊？打頭先。快打斷講啫。嗰下核突啊嘛，靚撞咗你啦！痛咧，做咩嚟攔住佢咧？你唔嚟打？痛咧？黐撚線，黐撚線嘅個兩個都黐撚線。
之後佢就轉到對糊咯，睇個樣。做到啊！我又唔信啊，溝雜質咯。你估我想黐撚線㗎？講我原本講。講我話黐撚線。乜唔係啊？啲同事啊？我要諗下我自己啲嘢先。你唔要呢個，你唔要呢個，要呢個嘅。哎呀，咁啊打錯啦，應該要放翻啲糖紙翻去啦咁。打啲糖出嚟先。想咗冇萬紙啦，冇69啊！咩姐話一定要啊？一定要啦，咁你就對唔緊要係咪想再？3月7筒啊！嘥唔嘥嘅啊！係咯，嘥唔嘥啲啊？咁咪點啫？冇辦法㗎。最真就係做啲垃圾，好難。我買3筒嚟做咩啫？我有頭髮都唔覺啊！冇辦法㗎。哇！哇！飛翻嚟㗎隻。冇啦，下次先啦。妖！你早講啊！你撈住我都話我想湊索子㗎嘛，溝唔到啦依家。下次先啦，下次先。又唔要啊？要唔搞唔掂咗？打遲啲啊嘛，打遲啲我要㗎。好啊！你講咩翻？水到再單屌，係你喂，好驚㗎！都冇咗，又係清對驚㗎。一對你都唔咦？快幫啲！屌！穩陣啲，穩陣啲，唔好兜佢，唔好兜佢，我想兜鳩佢啊！不如穩陣啲，唉，我唔敢打呢隻，費事輸俾佢無啦啦，俾佢搞震。我等佢叫一筒啊！叫一筒應該開心，死佬啊！叫一筒開心啲嘅。係咯，你叫一筒啦，冇事㗎，驚乜啫？大家一齊叫一筒啊嘛！我打俾你喎。你唔打一筒我就唔打一筒㗎啦。我嘅意思係我唔想逼死我自己啊嘛，咁咪打俾你咯。唉，你老母啊！屌你老鼠！唉！我唔要抵你死啊！真係。我唔會打隻俾你，跟住完你點知我要咩啫？你咁就唔好六玩索你都打完啦。阿姨咁就唔好玩啦！如果打呢隻出嚟就輸咗咁。六索你都打咗啦，我唔會知驚咩啫？我有六索打遲一隻我就唔使要踩單車咁凄慘啦。唉，唔好理啦，呢啲好抹一抹眼我 feel 到你會冇一筒，我冇一筒咪冇一筒咯，唔緊要啊。冇俾我冇，我想冇一筒就幫你。我唔想冇。誒一樣啫。屌鳩你！都話打一隻完咗咪冇得玩咯，一筒你老闆，一筒完咗啦。係啊，完咗啦。是啦，諗住佢哋依啲啫，佢哋兩個都冇依啲喎。八分。我哋最後尾都一齊掉一筒，但係你都係你冇啊！呢個佢哋兩個都唔係依啲喎。你打呢隻我打呢隻，我兼自摸筒係啊，啦，係咪都係我自摸。我打幾多啊？
5-6-2、5-6-2、小馬